嗱，最近有觀眾報料俾我，話華強北嗰邊開咗間品質唔錯、主打新鮮即切即燒鰻魚嘅韓燒烤肉店，叫我呢就去試試咁話。咁呢度除咗鰻魚之外，其他嘅烤肉好似係牛舌同埋五花肉，烤出嚟嘅水準呢都係相當之唔錯。而呢度嘅雪花冰，我哋仲食到舐舐脷添。如果你想食一餐咁豐富嘅燒烤，就預計我一齊出發啦。嗱，咁睇咗片頭之後呢，大家都知道呢，我今日呢係嚟食呢個鰻魚餐嘅。今日嘅所有餸呢都全部嚟齊噶啦。不過呢，同大家講今日有啲咩食之前呢，我就話埋俾大家知點樣嚟呢間新開嘅餐廳啦。咁嚟華強北可以有兩種嘅方法。如果你由羅湖過嚟嘅話，就可以搭1號線去到大劇院站，然之後再轉2號線。如果喺福田口岸過嚟嘅話，就可以搭4號線去到市民中心，再轉翻2號線，一樣呢都可以嚟到華強北嘅。咁當你喺 C 出口上翻地面之後，就可以沿呢條路向街口嘅方向直行，之後呢，就可以向高樹嘅方向過對面馬路，再行多2分鐘就嚟到依間新開張嘅獅子山脆鰻魚烤肉店啦。咁一入門口已經見到一個好大嘅魚缸，養住肥同埋脆兩個品種嘅鰻魚。嗱，你睇到啦，呢度嘅鰻魚全部都好新鮮活潑。咁都估到一陣食嘅鰻魚係會有幾咁新鮮嘅啦。而室內嘅用餐區就用咗卡其式嚟做主調，因為呢度呢就唔係用傳統式，即係呢一支支直上天花板嘅抽風系統啦，所以整體望落去就會更加整齊同埋舒服啦。而室外嘅地方亦都有瓦遮頭，喺度食嘢就唔怕日曬雨淋啦。咁呢度主打嘅除咗鰻魚之外，亦都有好似牛環甲膜啊、雪花牛小扒啊、安格斯雪花牛肋條之類嘅肉類可以選擇。而大家喺嚟之前，亦都可以喺大眾點評或者係美團嘅 App 度揀定翻心水嘅套餐，個價錢呢都相當之抵食嘅。最後呢，我哋就揀咗呢幾款餸，咁就可以正式開餐啦。咁喺坐低之後，店員呢就會同一般嘅韓式燒烤一樣，先上咗呢啲咁豐富嘅前菜。咁如果你人多怕前菜唔夠食嘅話，就大可以放心啦，因為呢度嘅前菜係無限量 refill 嘅。因為呢個南瓜湯呢，就真係用南瓜嚟做嘅，咁雖然佢嘅味道呢就唔算係太甜，但係呢飲嘅時候呢就真係有陣好重嘅南瓜味喺度嘅。咁同埋呢，呢個湯呢就唔係話嗰啲咩 hea 湯啊，整到好稀啊咁求求其其，佢真係一個傑湯嚟嘅，所以飲嘅時候嗰種質感呢，就好似喺自助餐呢飲嗰啲西湯一樣啊。好啦，咁啊飲晒湯食晒前菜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開始燒烤啦。咁喺呢度呢，全部都係用炭火嚟燒烤。咁佢嘅好處就係熱力會傳得好均勻，喺炭燒嘅時候亦都可以鎖住食物嘅肉汁，咁就可以保留翻肉嘅鮮嫩度啦。而醬料方面，除咗每人呢都有一份乾粉同埋醬油之外，亦都會有多碟蒜片啊、青椒同埋一份韓式嘅辣烤肉醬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先試咗個原味肥牛先啦。嗱，咁話得係原味，呢啲肥牛呢係完全冇經過任何嘅醃製嘅，咁食嘅就只係食佢嘅原汁原味。而喺炭燒嗰陣，炭火嘅高溫係會逼晒牛肉裏面嘅油脂出嚟嘅，同時間呢亦都會聞到一陣好香嘅牛油味。咁呢個原味肥牛呢，喺頭先店員幫我哋燒嘅時候呢，我都覺得好奇怪嘅，因為呢，佢係乾鑊落去燒嘅，咁原來呢，後尾先發現呢，肥牛嗰啲肥油呢就會慢慢呢係滲晒落去嗰個鐵板上面，咁用牛油嚟燒嘅。食嘅時候呢，嗰陣牛油嘅香味呢，其實真係好重嘅，同埋呢啲肥牛呢個牛味都好夠嘅。咁雖然呢，你係見到佢中間呢，喺未燒嘅時候啦嚇，咁你就會見到呢，佢其實呢係有好多嗰啲肥肉喺度嘅，咁但係食嘅時候呢，就唔會覺得話啲牛肉呢係會好油膩嘅。咁跟住就輪到重頭戲燒脆鰻魚啦。嗱，純睇呢條鰻魚嘅擺盤都已經覺得佢相當之靚。咁而一條脆鰻大約呢就可以切到15件。咁如果以2個人嚟計都好夠食噶啦。咁而喺上台嗰陣，鰻魚個頭呢仲係喐緊嘅，亦都睇得出魚肉嘅肉質都好通透。咁就證明咗佢真係一條即湯嘅活鰻魚啦。咁同樣啦，喺度燒食物全程呢都會有店員代勞，而喺燒嗰陣亦都可以睇得出。條鰻魚喺上台之前嘅處理呢，都係做得相當之唔錯，唔會話燒到啲一劈劈白色嘅潺走晒出嚟。咁到最後階段，店員呢就會搽翻啲鰻魚汁嚟調味。咁如果你想燒好晒先自己點醬嘅話，同店員講翻聲就得噶啦。
咁其實呢啲鰻魚咧要燒熟佢咧都要成12分鐘嘅，咁所以咧都係揾店員搞好啲啊，我哋自己咧就一定搞唔到嘅。嗱，咁呢啲鰻魚其實有幾種食法嘅，第一種食法咧我就係淨食啦，咁我就覺得咧啱啱烤起嘅鰻魚咧佢個皮係好脆嘅，同埋咧佢個肉質咧都係好爽嘅。頭先咧我就問咗店員啦，咁佢就話咧呢啲鱔咧其實係一啲脆鱔嚟嘅，咁所以咧食落去咧就唔會話好腍嗰隻嘅。咁同埋燒嘅時候咧，店員咧已經將啲鰻魚汁咧幫我哋咧係淋晒落去個鰻魚上面噶啦，連埋鰻魚汁一齊燒嘅鰻魚咧出到嚟，我就覺得咧會比我哋自己點咧就會惹味好多啦。咁咧呢度咧另外係會配咗紫菜啦、紫蘇葉啦，同埋蘿蔔 wasabi 嘅。咁如果包紫菜嘅話咧，因為紫菜咧本身係比較鹹噶嘛，咁我就覺得呢個鰻魚咧食出嚟咧就真係會更加惹味嘅。但係咧我就比較中意咧係 wasabi 啦，再加埋呢個酸薑包埋一齊呢個食法啦。咁呢個食法咧除咗佢會多咗一種辛辣味之外咧，醃過嘅蘿蔔嗰種酸酸地嘅味道咧，同埋呢個鰻魚夾埋一齊食咧，出到嚟咧我就覺得個油膩感咧就會減低咗嘅。至於包紫蘇葉呢個食法咧，呢個配搭咧有少少清新嘅葉香味咧，我覺得咧食起上嚟咧都會有另一番風味嘅喎。嗱，咁如果你想解膩嘅話，但係咧又唔中意食蘿蔔嘅，你就可以包埋個紫薑一齊食啦。其實出到嚟嘅效果咧，同埋包蘿蔔咧都係差唔多嘅啫。跟住嘅厚切牛舌，本身佢嘅肉質已經相當之靚，咁我就覺得厚切嘅牛舌先至可以食到佢嗰份質感出嚟。咁而喺燒烤嗰陣，仲不時咧都會聞到陣好香嘅牛肉味。喺臨尾咧，店員仲會問埋你中意食啲咩口感啊，需唔需要再燒燶啲之類嘅。咁呢啲厚切嘅牛舌呢，我就覺得呢，佢有兩種嘅口感嘅。咁如果你呢食佢側邊嘅部分呢，即係個邊皮位呢，就我覺得呢係會比較有咬口啲嘅。咁但係如果你食中間嘅話呢，佢就會偏向係腍身多啲嘅。咁今次呢，佢嘅味道呢，就我覺得就係有牛味，但係唔算係好重。咁如果你想呢啲牛舌呢可以更加惹味嘅話呢，咁除咗可以點下店員俾我哋嘅海鹽啦，又或者係孜然粉之外呢，你亦都可以加多幾片蒜片一齊食。咁爽爽地嘅口感，咁啊加埋呢牛舌嘅腍腍地呢，我就覺得呢幾個食法之中呢，加蒜片係最正嘅。咁食韓燒當然咧就唔少得有豬五花肉啦。咁純睇外觀，呢度嘅豬五花都係層次分明，佢嘅肉質亦都相當之靚。咁淨係睇到啲五花腩嗰5層嘅紋路，同埋聞到炭火加埋豬油嗰陣香味，就真係想即刻整翻件啦。咁你又冇睇呢啲豬五花喺未煮嘅時候呢，好似好多肥油啊，食落一定油淋淋喎。咁原來呢，煮完出嚟之後呢，佢個油膩感就真係唔係好重嘅啫。咁反而呢，我覺得食嘅時候呢就會比較乾身啊，同我呢想象中好肥啊嗰隻呢係完全係冇呢回事嘅。咁食得豬五花呢啲咁嘅燒烤呢，就一定係要揾啲醬嚟點下噶啦。咁呢度嘅韓式醬呢，就唔算係太辣嘅。咁呢，我呢啲呢食唔到辣嘅都 OK， 都食得到嘅。咁我就更加建議你呢，就可以試下側邊嗰隻青椒片啊，咁啊夾埋一齊食啊。咁出到嚟咧，比我哋頭先咧夾啲蒜片一齊食咧，係會更加刺激嘅。對於我嚟講咧，就呢個食法咧係會比較辣啲。咁但係對於麻煩嫂嚟講咧，佢話呢個食法咧就真係好正啦。咁呢碗金槍魚魚子拌飯裏面呢，除咗有金槍魚同埋魚子之外，亦都可以揾到紫菜啊、芝麻同埋其他配菜喺入面。咁因為碗飯裏面係用咗油浸過嘅金槍魚，咁加埋咧魚肉都壓得比較碎，所以連埋魚子一齊食，出到嚟嘅口感呢，我就覺得非常之夾啦。咁最重要呢，係你絕對唔會食到有任何嘅腥味，兼且我覺得加埋紫菜鹹鹹地嘅味道，同蛋黃醬嘅味道都相當之夾。就算麻煩嫂唔太好食飯嘅，都話呢碗飯嘅味道都相當唔錯。咁最後就試埋草莓牛奶雪花冰啦。咁呢碗甜品除咗有表面你見到嘅士多啤梨之外，佢下面呢，其實係一大碗用刨冰機刨到1 cc 嘅雪花碎。咁淨係食啲雪花碎已經有好重嘅牛奶味噶啦。咁但係呢，佢正式嘅食法係先倒一啲隨碟跟埋嚟嘅椰奶之後，再將全部嘅材料撈勻，咁加入咗椰奶嘅雪花冰，夾埋本身嘅牛奶味出到嚟呢，就會更加香濃嘅。咁如果連士多啤梨一齊食嘅話，整體嘅感覺呢，就好似食緊一啖勁濃味嘅士多啤梨雪糕，咬落去嘅時候軟軟綿綿就勁有質感嘅。咁呢碗雪花冰，如果你嚟到嘅話呢，我就強烈建議大家一定要試啦。今餐埋單嘅價錢係531蚊，咁以呢個價錢就可以食到新鮮嘅烤鰻魚同埋品質好好嘅烤肉，兼且呢仲可以食到我一試難忘嘅草莓牛奶雪花冰。我認為呢間新開嘅獅子山，如果你離開華強北呢邊，就真係值得嚟試一試啦。好啦，今集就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